阿欣，我有啲聽唔明啊！啱啱想同講嘅一國兩制，嗱，例如我媽咪去內地玩就要換人民幣，咁我哋呢度咧就用澳門幣，咁呢樣嘢同啱啱想同講嘅一國兩制有關係咩？就好似上星期老師教我哋嘅咁樣，一國咧就係指我哋都係同一個中國，而兩制就係指內地實行嘅社會主義制度，而我哋澳門就繼續保持資本主義制度。等我諗下，就好似你啱啱講嘅貨幣嘅唔一樣，正正就體現咗兩制當中嘅靈活性同埋包容性。哦，我明啦，即係話無論我哋用澳門幣定係人民幣，我哋同內地嘅朋友始終都係一家人，喺呢個大前提下先會有咁方便。